大家好，今日 ETC 醫學小技巧要講嘅就係點樣可以令到 highlight 呢個功能用起上嚟變得更加方便呢？好多 ETC 用家啱啱用嘅時候會發覺，原來呢個功能冇想象之中咁好用嘅，甚至有啲 MA 嘅用家會發覺，咦，原來佢哋嘅 solo 同埋 highlight 會比較合理同埋方便啲嘅喎。咁點解 ETC 一開頭嘅設定會係咁嘅呢？就係因為 ETC 想俾一個個性化嘅設定俾大家，就係利用 highlight preset 同埋 lowlight preset 呢兩個功能去設定大家想要嘅狀況啦。咁今日我就會分享一個我平時會用開嘅 highlight preset 同埋 lowlight preset 嘅狀態會係點，咁希望大家可以作為一個參考啦。事不宜遲，我哋開始今日嘅主題。首先我哋嚟到 ETC EOS Family 嘅畫面啦，然之後我哋睇下今日用咩 version 先。我哋今日用嘅 version 咧就係3.1.1。咁用唔同 version 嘅朋友咧就要注意翻啦。然之後我哋望一望 highlight 嘅 setting 係點樣先。我哋入 set up，然之後揀 user，跟住揀 menu control，然之後右手邊你就會見到有 highlight 嘅選項啦。咁首先我哋今日係乜都唔 set 住，咁睇下我哋本身嘅設定係會有咩弊病先。值得一提就係畫面中間呢個 highlight RAM dim 嘅設定啦。咁呢個設定淨係得版本3.0以上嘅 version 先至會有嘅設定嚟嘅啫。咁 enable 咗之後咧，佢嘅 highlight 同埋 highlight RAM dim 其實係會等於一樣㗎啦。然之後我哋出翻 live mode 睇下乜都未設定嘅底下會出現咗乜嘢問題啦。首先我哋將 channel 401至到420俾個 preset 100，咁喺畫面嘅右手邊就會見到我哋20支燈已經着咗㗎啦，而且每一支燈都係集咗一個四方形嘅。咁其實你會見到喺最底有5支燈係特別唔同嘅。我哋嘅 channel 401同埋405其實就俾咗個 animation disc 落去嘅，咁所以你會見到畫面上嘅右下角你就會見到佢斬下斬下咁樣啦。而我哋嘅402至到404就俾咗個棱鏡落去嘅，咁睇下我哋用 highlight 嘅時候佢哋會變成點啦。接下落嚟我哋401至到405撳 highlight，咁畫面上嘅右下角就會見到我哋5支燈全部都會變成白光。咦？但係有一個問題喎，就係我哋嘅 animation disc 同埋我哋嘅 Prism 即係棱鏡，其實佢哋都飛走咗嘅。咁可以撳 next 見到啦，佢哋係逐個彈出同埋彈入嘅。咁就會有一個好嚴重嘅問題，就係我哋想整一啲 position 嘅時候，就會發覺呢樣嘢係唔 work 嘅。就連我哋撳 highlight RAM dim mode，畫面上可以見到，其實都係同 highlight 一樣，係出現咗一個好大嘅問題嘅。咁點樣去解決呢個問題呢？以下落嚟就係要透過我哋 set 一個 highlight preset 同埋 lowlight preset 去解決啦。咁首先我哋 double click preset，然之後入 bright mode 啦。咁大家畫面上可以見到我哋已經有997同埋998係一個 lowlight preset 同埋一個 highlight preset 嚟㗎啦。接下落嚟我哋揀998啦，然之後揀右下角嘅 edit，我哋入去998睇下 set 咗啲乜嘢啦。我哋碌到去 channel 401至到420嘅畫面，其實我哋只係將 highlight preset 入邊嘅所有電腦燈嘅 intensity 全部 set 做 full，然之後其他 parameter 全部都唔使 set 嘢，咁就 OK 嘅啦。然之後我哋 set 完 highlight preset 之後就去 lowlight preset 度睇下 set 咗啲乜嘢啦。咁 lowlight preset 咧就會見到，咦，好似我哋乜都冇 set 啦，但係錯嘅。我哋碌到最底，咁就可以見到我哋嘅 channel 401至到420嘅所有電腦燈，其實佢哋嘅顏色全部 set 咗做 blue 嘅。咁除咗 blue 之外，其他 parameter 又係唔使 set 嘢啦。咁呢個 lowlight preset 我哋就 set 好㗎啦。然之後我哋入去 set up 嗰度，將我哋嘅 highlight preset 同埋 lowlight preset 擺翻入去個設定度啦。我哋嘅 highlight preset 揀翻做998，然之後我哋嘅 lowlight preset 碌到最底，揀翻做997。咁下面嗰個 highlight RAM dim，咁我哋就依舊 disable 咗佢啦。然之後我哋就可以出翻個 live mode，睇下我哋而家用 highlight 同之前有咩分別啦。我哋照舊401至到405俾 highlight。咁你可以見到畫面嘅右下角，佢哋已經唔係變成白光啦，而佢哋嘅 animation disc 同埋棱鏡其實都冇飛走到嘅。咁呢個時候調校佢嘅 pan 同埋 tilt 就會比較準確啲啦。然之後我哋撳 next，咁大家可以見到401佢哋係冇飛走到啦，只係光咗，而其他燈就會變咗做藍色嘅。然之後撳 next，咁大家都可以見到啦。咁 highlight mode 入邊就會嗰支燈係最光啦，而你揀嘅其他燈就會變咗做 low light 啦。然之後我哋就睇下 highlight RAM dim mode 佢嘅效果係點啦。咁畫面上可以見到其他燈就熄咗啦，淨係你揀嗰5支燈就會着咗嘅。呢個時候就方便你對嗰幾支燈進行一個微調。
咁就唔會好似之前咁飛走晒所有 parameter 啦。咁喺影片嘅最後一個部分，我就會分享我平時用開嘅一個 macro 啦。咁呢個 macro 就係方便你平時唔使撳咁多個掣嘅啫。咁我哋 double click 入去 macro，然之後見到呢個 macro 嘅畫面，咁我哋打 macro 821。咁大家可以見到我哋呢個 macro 其實非常之簡單嘅啫，只係打咗 select last highlight RAM dim enter。咁順帶一提，我哋呢個 macro 821咧，其實就係 highlight 上面呢個空白嘅掣嚟嘅啫。咁撳起上嚟係非常之方便嘅。然之後我哋出翻 live mode 去試一試呢個 macro 啦。我哋揀 channel 401，然之後撳 enter，跟住撳 macro 821。咁大家可以見到畫面上佢已經入咗一個 highlight RAM dim mode 㗎啦。希望大家可以好好利用呢個 macro 啦。喺影片嘅最後，如果大家覺得呢個系列係有用嘅話，麻煩俾翻個 like 同埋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如果有任何問題或者意見，歡迎喺下面留言啦。我哋下次見，拜拜。